咁今日係母親節啦，咁我就今日咧就整啲嘢俾我媽咪啦。咁嗰樣嘢就係電飯煲嘅海綿蛋糕。咁我哋要嘅材料就係3隻雞蛋、低筋粉、糖同埋油啦。咁我哋第一步就係打雞蛋，我而家就打蛋啦。冇嘢咯。咁我而家攪勻啲蛋先。隻碗太細啦，隻碗太細啦。我而家滗落去大碗就試啦。咁我而家再打過。而家加糖，加半支啦。然後再加芥全部。就嚟得啦！依家得啦，你睇下幾熱。咁我依家就要篩下啲黐筋粉啦。差唔多完啦，我哋。差唔多啦，我哋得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整完啦。我哋依家咧就擺到一半去呢一度，然後用匙羹攪落去。因為專家意見，原來我哋用粉紅色呢一嚿嘢去攪，同埋要咁樣攪嘅，唔係咁樣攪，係咁樣。咁我依家攪完啦，我哋加埋啲餘下嘅黐筋粉。
我哋差唔多啦，我哋就要加埋最後一樣材料，就係油啦，一倒落去10g啊。又再攪勻佢。咁啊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倒落個飯煲度。咪得啦，我依家就整平佢，咁樣喐。得啦，咁我依家捧入去個飯煲。咁我正常煮飯嗰陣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就要等60分鐘。咁我依家等下先啦，好快一陣先。得啦。我而家睇下先。我整完啦而家。我依家就倒個蛋糕出嚟啦。Oh my God! Wow! 我覺得個蛋糕好似好單調咁，所以我就想加啲腳印上去，用呢一個去加。咁我哋就加朱古力粉上去呢一度。個效果好核突啊！我依家都接受唔到，咁所以我就攤平佢。
但係我覺得我媽咪都中意。母親節快樂！咁我依家就切開個蛋糕去睇下。咁我依家俾你睇下入邊係點樣嘅，搣俾你睇。咁我依家試食啦。手熱啦，手熱啦，係啊。其實我先係黐筋。